大家好啊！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題競賽題，係喺呢一本書小學數學奧賽優化解題提點裏邊出嚟嘅。呢條競賽題呢係一條直式嘅填充題，或者我哋試睇下題目係點呢？題目呢係兩個三位數相加成為一個四位數，即係好似大家見到咁樣。咁但係呢，佢有幾個格仔呢就已經填咗啦，分別係2啦、8啦同埋4已經填咗。好啦，揀呢類題目嘅時候呢，我哋通常就要有一啲嘅對數字一啲嘅認識咧，或者有一啲概念呢要諗得清楚啲嘅。我哋可以試下由左方開始，亦都可以試下由右方開始。每一題咧都有唔同嘅特色。不過譬如呢一題裡面咧，我會先喺8位嗰度諗。點解咧？因為我見到兩個三位數相加得到4位數咧，我覺得好奇怪。嗱，我假設呢個三位數，第一個三位數咧係994，第二個三位數係289。嗱，當然啦，你可能會話我唔能夠填晒係9嘛。不過咧，如果我填晒都係9嘅話咧，咁我得到嘅數值就係最大啦。咁但係就算係994再加289嘅話咧，佢都係大過1000少少啫，都未到2000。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個和嘅千位數必然係1。好啦，如果有個數加2會需要進位嘅話咧，我哋即刻就會諗到啦，呢個數可能係9啦。但係唔好忘記喎，有機會咧，我哋會由10位嗰度進咗1過嚟，即係話咧，某個數加2咧，如果等於9嘅話，其實佢都有機會需要進位。即係呢個情況底下，如果係7咧，其實都會涉及到有機會涉及到進位嘅。好啦，咁我先諗下，如果嗰個格係9嘅話，9加2等於11，咦？1咧就用咗啦。好啦，咁所以咧，我應該要考慮埋已經由10位進1出嚟。好啦，9加2再加1，即係12。咦？2都用咗咯喎。咁即係話俾我聽乜嘢啊？即係話9呢個數字咧係唔啱啦，因為我唔能夠再計落去。好啦，如果係7嘅話，咁啊點啊？7加2咧就等於9。9又未進位喎，咁所以必然咧就會有1係由10位嗰度進過嚟。咦，既然係咁嘅話，加埋個進位7加2加1等於10喎，咁所以呢個格咧就必然係0啦。好啦，剩翻嘅數字咧，我可能會諗啦，有個數加8會等於一個大過10嘅數，因為要進位嘛。咁嗰個數可以係2啦、3啦、4啦、5、6、7、8、9都得㗎喎。咦，同時間就算係1都有可能㗎喎，因為喺個位可以進1過嚟。咁即係話呢個資訊咧未係咁幫到手啦。咁我再諗下，咦？而家已經填咗個4加一啲嘢等於第三個數喎，咁我不難去諗到咧，喺剩翻4個數字裏面咧，有機會4加5等於9咯。嗱，不過咧亦都唔好遺漏咗喎，有機會咧係需要進位嘅，即係譬如4加9而得到3。咁我哋仲有冇第二個組合啊？看似冇啦，因為4加3就等於7，4加6咧就會等於10，即係下低呢個格要寫0。咁所以咧，我哋只有兩個可能，一係就5，一係就9。好啦，我哋逐個試啦。如果係5嘅話，
4+5等於9，咁呢度咧就冇進位啦。好啦，剩翻落嚟咧，咦，6+8係等於14喎，剩翻呢個減唔係4喎，咁即係頭先我組合咧5同9呢個組合咧就錯啦。咁我又可以試下，如果係4+9等於13，而進1嘅話咧，咁即係呢度得翻呢度已經有9啦，再加6就等於15。我就發現到我已經解咗呢條題目啦。好啦，咁你可能會諗呢條題目都相對易喎。冇錯，喺我哋嘅數學題裡面咧，我哋有嘅條件咧係2啦，最初嘅條件咧係有2、8同埋4，所以我哋咧就較為容易咁解到個答案啦。咁但係如果個條件係少咗嘅話咧，譬如話冇咗被加數嘅個位，咁條題目又會點啊？嗱，我哋根據頭先嘅講法咧，我哋應該好容易咧，較容易就會發現到咧，喺呢個情況咧，個千位個和嘅千位係1啦，個被加數嘅8位係7啦，咁而個和嘅8位係0。好啦，但係剩翻落嚟嘅組合可以係點咧？可唔可以有其他組合？如果呢個唔係4，可唔可以有其他組合咧？其實係可以嘅。譬如果我填個6出嚟咧，咁我就可以有第二個組合啦。譬如果6嘅話咧，我可以由6+9，我擺過少少先6+9，咁等於15，咁然之後咧就進1，咁然之後咧4+8 12，加埋個進1咧就可以等於13。嗱，你會見到咧，咁樣填就已經有另一個答案啦。今日咧，我提出呢個題目俾大家咧，其實就想考下大家可唔可以咧喺較少嘅條件底下咧揾到一啲嘅解出嚟嘅。我已經將咧啱啱我用緊嘅 Scratch 咧上載咗去呢個網址，你亦都可以咧去呢個網址咧，就會發現到有頭先我用嘅 Scratch 噶啦。當你去到呢個 Scratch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唔同嘅組合啦。我期望大家咧可以揾到2個3位數，等一個4位數，同時間用晒呢10個數字嘅組合出嚟。當你每完成一個組合，你可以試下咁 OK， 佢就會話俾你聽個組合啱唔啱噶啦。究竟有幾個組合可以滿足到我哋頭先嘅諗法？2個3位數要加埋等於一個4位數，並且用晒呢10個數字呢？其實我心中已經有答案啦，我亦都已經解咗。究竟你哋能唔能夠揾到好多唔同嘅組合出嚟呢？希望大家可以努力試一試。利用僅有嘅條件去揾到唔同嘅解咧，其實就係數學家咧好中意做嘅東西。咁我而家就挑戰下大家，睇下大家究竟能唔能夠揾到所有能夠完成，即係符合我頭先所講嘅條件嘅組合出嚟。我亦都預備咗點樣去解㗎啦。咁下次見到大家嘅時候，我會教大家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段短片。